各位珠海、港澳嘅街坊，麻煩大家幫我出一下主意。嗱，就我呢間鋪呢，就使咗100萬開緊嘅僑苑飯店啦。我哋最差一日營業額呢，先得個千幾蚊，平時呢都係2、3千蚊。睇下我哋周一到周五呢，喺呢度都基本上空嘅，只有寥寥幾台。我哋呢係冇環境同埋冇服務嘅，就咁簡單。我哋最大嘅賣點呢，就係食材新鮮同埋師傅嘅手藝。呢個魚都係新生集團嘅真品環。我哋嘅目標係做珠海最好食嘅順德魚生。我哋嘅燒雞呢，係用180日嘅清遠走地雞嚟做嘅，係78蚊一隻，基本上唔賺錢嘅，外脆內嫩嘅，唔好食唔使錢。我哋嘅師傅呢，我從順德知名飯店裏邊邀請過嚟嘅，所以呢，人工真係唔平㗎。但係我哋菜品嘅定價都係非常之優惠，就連我哋嘅師傅呢，都話我呢個老闆真係唔識做生意。我哋順德菜呢，主打係鮮嫩，每一道菜呢，都要保持返食材嘅本身嘅味道嘅。我發覺呢，本地嘅街坊朋友呢，就中意食啲比較重口味嘅菜式。我堅持做正宗嘅順德菜，到底合唔合乎本地街坊同埋港澳嘅朋友嘅口味？麻煩大家喺我評論區俾意見，多謝晒。